開始咗，大家好，我哋又翻嚟啦。好。又多一個 video 練習廣東話。今日我哋喺倫敦，而家我哋喺倫敦坐住喺 St James Park。係，我哋背面就係、你試下講。白金漢宮。跟住前面有隻袋鼠，唔係袋鼠，松鼠。即係如果睇到嘅咧，而家有啲人啦，唔好理佢哋啦。但係背景咧就係 Buckingham Palace。我哋就專登揀呢個背景嚟影一個短嘅視片。係啦。咁今日個話題就係講我哋嚟倫敦中意做啲乜。係啦。咁有好多嘢嘅，所以就每人講下3樣嘢啦。最多3樣嘢啦，唔一定啊。睇下時間係點。咁你開始先？你開始先啦。我開始先啦。係啊。我咧，因為我喺英國出世長大啦，翻嚟嗰陣時我都中意做翻，我諗係鬼佬中意做嗰啲嘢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去酒吧。嗰啲 pub 係啦，咁唔一定係飲啤酒嘅，雖然飲啤酒都係其中一個我中意做嗰啲，因為我覺得喺英國嗰啲啤酒唔知係咪因為環境啦，因為成個 feel 咧係點樣講咧，又唔會話傳統啲，但係嗰個 feel 係唔同嘅，同香港比例。咁就覺得喺英國飲個啤酒喺嗰啲英式嗰啲 pub 入邊咧，嗰個感覺係好正嘅。所以我就會揀呢個係第一個嘢咯，會唔會似係翻到香港係會中意食香港嘅點心咧，地道啲咧？可能係咁嘅意思，可能係一定會做嘅嘢。類似咁啦，唔係 exactly 係咁嘅，但係你喺喺香港都可以飲啤酒噶嘛。係啊。同埋香港都有好多唔同款個啤酒都好飲嘅。但係唔知點解坐住喺一個 pub 入邊，嗰個感覺飲個啤酒，尤其是而家倫敦嗰啲天氣非常熱浪啊，熱浪咁就覺得好爽咯，好爽。同意。係啦。咁可能因為喺香港係去 bar 嘅 bar，譬如 Knutsford Terrace 或者灣仔啊咁樣，雖然我哋唔係好多嘅，但係佢哋唔係 public 嘅。就算你係香港，佢哋想做一個 pub 嗰個 feel 咧，都一樣唔同一樣嘅，唔一樣嘅。所以就可能係呢個分別咯。去嗰度第一個嘢啦，我就今日我哋講快啲啊！咁我都講一個中意嚟英國嘅會去嘅一個啲地方啦，咁就係書局啦 ，Waterstones 啦，係啦。書局就係 Waterstones。係啦。即係其中一間我哋即係都中意去，幾乎每次嚟到英國都係會去嘅，無論喺倫敦定係其他英國其他地方。咁嗰個氣氛都係好舒服啦，好靜啦，你好自然就會係好想留低喺嗰度好耐，可能睇書或者行下或者坐下。咁我通常都係會攞本書坐低睇咁樣嘅，即係其實係試過拎咗本書坐喺度睇咗幾個鐘咁樣，都試過，真係好冇人騷擾啦。因為我覺得喺英國地方可能空間大啲啦，空間大啲咁就唔會話有其他人太好近咁樣去，即係唔係騷擾嘅，即係你有好多空間係自己喺度安靜。咁唔同香港，就算啲人幾守規矩都好啦，但係因為太近，人同人嘅距離太近咧，咁就好難去真正放鬆啊咁咯。咁同埋我哋有一間就係可以有個咖啡室，可以飲杯茶或者少少麵包或者啲餅啊咁樣嘅，咁都係幾舒服咯。呢個都係我一個
基本上嚟親英國都會去。我哋每次嚟倫敦都會專登去嗰個書局咁樣嘅，係啦。Waterstones 咁好似我哋中意去嗰間咧喺 Piccadilly Circus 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佢好似係全歐洲、歐洲 Europe 全歐洲最大嘅書局嚟，好似係咁樣講，係啦。咁佢幾層嘅，唔知7層8層咁樣，係咯，可能10層咁樣，係啦，好多書，跟住係咯，我哋每次都我有幾次都喺嗰度睇完本書先至走咁樣嘅，係咯，係咯。咁我第二個嘢咧，中意做都係關於英國嗰啲 pub 嘅，但係唔一定嘅。但係最容易就係去啲 pub 嗰度，就係星期日食英國嗰個傳統餐，叫做 Sunday Roast、Sunday Dinner。咁就係點樣講咧？有唔同肉嘅，你可以揀，可能火雞又話牛豬肉咁樣嘅，就燒咗同燒一烤燒咗燒雞咁樣啦，燒火雞咁樣。咁就切咗一塊一塊，跟住一大碟，有好多唔同菜、薯仔，跟住肉汁，係咪肉汁？焗係咪？焗嘅 gravy 點講？gravy 燒汁。我估係啦。即係啲咁嘅英式咁樣嘅。咁因為雖然香港係有嘅，香港乜都有啦。其實你想揾你就揾得出嘅，但係唔多嘛。同埋我覺得英國嗰啲係好食啲嘅。咁翻嚟就一定係跟翻呢個傳統。如果星期日有空時間咁樣嘅，通常都有啦。星期日休息日，咁就出去某一個 pub 啦，唔一定係邊一間咁樣嘅，但係睇下我哋喺邊度住緊。揾一間近地個 pub 嘅，喺嗰度食嘅個 Sunday dinner。飲翻個啤酒咁樣，配搭呢個餐咁樣。係啦。咁就通常都 enjoy 嘅，通常都覺得係值嘅，係咪？雖然而家啲所有嘢都貴咗啲咁樣，但係全世界都係啦，好似係。係咯。正啊！係啦，呢個就係。咁我諗到另一個我會中意去嘅地方就係 Boots 啦。Boots， 你都係 shopping 嗰啲嘅。係啊。shopping 係咯。點解咧？因為英國呢啲係咪 pharmacy 啊？藥房。係。都唔似我哋香港嘅藥房啦，係勁大啦，大過屈臣氏啦。咁幾層，最少2層啦。咁就你可以慢慢行，好似我一啲中意乜都睇，望下，即係好奇啦。即係我唔係次次都去到掃貨嘅，我係中意睇下嗰度有啲咩嘢睇。我係中意睇有啲咩嘢 special offer、summer sale， 即係有啲係細細支係咩嚟嘅咧？旅行裝好多款唔同嘅日常用品啦，或者係啲藥啦。甚至係食物啦，即係啲好嗰啲叫係咪叫快餐又唔係咧，即係 meal deal 嗰啲，係 meal deal 三文治咁樣咯，係啦，你可以配一個好簡單嘅一個餐，咁又可以睇下佢哋係點樣配搭啦。咁我真係可以慢慢睇到好多嘢咯。咁化妝品啦、護膚品啦，呢啲一定會睇啦。咁貪靚係咯，好多嘢可以睇咯，喺呢間 Boots 裏面，好似賣廣告咁添。係咯，我就中意係逛下呢啲，八卦下呢啲咁嘅鋪頭咯。未必一定買㗎，係啊。係。通常因為我哋熟悉英國啦，其實咁我哋執行李嗰陣時由香港嚟咧，我哋唔會執咁多嗰啲即係牙膏咁樣嘅。係咯，因為我哋知道可以去 Boots 嗰度買一支咁樣，咁就方便啲咯。當係所以通常就算係冇乜嘢想睇嘅，或者即係冇乜嘢要買嘅，又唔會咁樣講，因為我哋知道起碼係要去嗰度買定嗰啲牙膏啲搽面嗰啲 cream 咁樣嗰啲嘢咯。咁就當係一個程序，一到英國
check in 咗酒店，就兜去最近嗰間 Boots，啊，跟住買啲 supply 咁樣咯。係咯。係咁你咧？第三件事咁就唔關食物咁樣啦，而家終於終於就係啦，因為我都以前都住咗倫敦咁多年咯，咁就冇乜嘢特別嘅。我就記得我嗰陣時都中意出嚟，好似而家嗰啲天氣好太陽咁樣，出嚟啲公園啊。嗯。尤其是呢度係 St James Park 有 Hyde Park，或者 Green Park 都係三個都好近咁樣嘅。係。咁就或者帶住本書啊，又話就嚟行下。有一段時間係中意玩 Pokemon 嘅，哦。即係用個電話捉嗰啲 Pokemon 咁樣嘅，就出咗嚟。可能每個禮拜尾有幾個月咁樣嘅出嚟，即係冇乜其他嘢做啊嘛，咁就出嚟咁樣自己捉下嗰啲 Pikachu 咁樣嗰啲咯。多唔多㗎？多唔多得捉㗎？邊度都有嘅，哦、即係我哋而家坐住呢度都會有幾個嘅，係啦。咁就咁樣捉咯，係啦。所以我而家翻嚟倫敦都會中意係，如果係好天嘅，嚟呢啲公園啊，又唔使錢喎，同埋我哋可以去超級市場 Tesco、Sainsbury， 又係買啲三文治出嚟，買啲飲品，坐喺度，唔使去出餐廳咁樣時嘅。散下心，kill some time 點講咧？中文 kill some time， 過下啲時間，係咯。就咁咯 hea 下咯 ，hea 時間係咯，因為我哋嚟倫敦嚟英國都係旅行啫嘛，旅行跟住加埋係熟悉地方，又唔一定話即係冇呢個感覺係要趕喺嗰度，一定要喺嗰度睇呢啲，因為either 係睇過嘅以前，或者知道將來都會翻嚟英國，咁今次我哋都已經做咗3個嘢。咁慳翻下次翻嚟做咁樣咧，所以有啲就係舒服啲咁樣嗰啲感覺，嗰啲嗰個 schedule 嗰個行程係咯，唔使咁趕咯，所以就可以咁樣坐喺度 relax 下，輕鬆下。咁我第三個中意去做嘅嘢都係同你呢個一樣啦，我都中意hea喺公園啦，因為呢度嘅公園同香港公園係完全唔同啦。咁同上次代代木公園都有唔同嘅，係啦。日本嗰個。係啦，日本嗰個同英國唔同嘅，咁地方仲更加大啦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喺香港嗰個壓力大啲咧？即係雖然我唔係真係壓力大，但係嚟到呢度咧都好想放鬆下咧，即係係嘛？調翻轉。英國人去香港，佢哋會覺得嗰邊輕鬆啲嘅，旅行嗰啲心情。咁喺呢度可以即係喺公園啦，我就中意 Hyde Park 嘅。嗰度就係咪多啲水邊啊，或者啲草地啊，定係嘅多啲差唔多，但係你熟啲咯，可能係咁樣。應該係啦。你熟啲嗰邊。咁嗰度再靜啲啦，因為呢度其實都近住啲觀光嘅地方啦，好多遊客。咁陣間我哋可能會去下 Hyde Park 啦，行過去咁就輕鬆下，散下步，輕鬆下個心情啦。可能聽下歌啊，或者放空啊，咩都唔諗啊咁。俾自己個人即係叉電啦，係咁樣。係啊。人係需要嘅，係啊，係咯，呢個就我第三個中意做嘅嘢咯。咁好簡單啊！我哋每人3個好簡單嘅，咁可能第下一個 video 因為第時我哋可以講下推介下啲其他嘢做，呢啲係我哋自己做，因為我哋冇乜 boots 咯，我哋或者 boots 嗰啲。係啊。可能啲人覺得好無聊嚇，呢啲嘢都有人做嘅，係啊，嘥晒。咁另外一個 video 我哋錄下，我哋就可以推介下一啲即係炸魚薯條啊，我哋食嗰啲嘢，係啦，邊度買啲靚嗰啲三文治啊，都係食物嘅，都係食物嘅，好多都係。係。
睇啲乜嘢都可以推介下咁。但係呢度我估都已經超過咗10分鐘啦，我唔想太耐。啱啱好。咁就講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睇到背景啦。係咯，睇到我哋 Buckingham 啦。 Palace 係咯，特別少機會可以咁樣有啲個背景。係。咁都都係嗰一句啦，我都係練下廣東話唔係普通話，練緊廣東話。簡單講下啲嘢啫。睇下佢有冇進步啊？係啦，都唔係都係已經唔係已經，好多啲成日都講錯嘅，咁慢慢改善啦。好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